餓啊，所以喺彼岸空間茶餐廳度食啊，食完先至搭地鐵啊，走。好啦，咁啱啱睇完展覽啊，咁啊都肚餓，咁啊唔出去啦，諗住已經搭地鐵出去市民中心嗰邊食嘅，不過都肚餓，咁啊去咗彼岸空間茶餐廳度食。咁呢個都係應該係丁。我叫咗個黑椒牛柳飯，加多個汽水，就47蚊人仔。咁啊個飯咧就好快到啊，唔使1分鐘就到咗。理論上應該都係整定噶啦，最驚佢咧就唔夠熱啊。唔係好熱，好熱嘅。呢個黑椒牛柳。淨係飯咧就40蚊，咁啊啲水咧就7蚊，都幾多料嘅。攞換翻，青豆有，我今日食嘅青豆，都幾好味。食落咧真係幾好味嘅，咁同埋咧都啲黑椒咧都有少少辣。但係接受嘅，唔算太辣。不過啲飯咧，如果再熱啲就最好啦。個飯咧就都好味嘅，咁唔算太好味啦，起碼都唔會中伏先。47蚊人仔喺國際會展中心裏面食咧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好啦，拜拜。